大家好，我係龍。咁今日我哋再繼續呢個荒野練習教學啦。咁首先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莫提斯。咁莫提斯個角色咧就非常簡單嘅啫，操作。咁咧我嘅操作咧就好勁嘅，咁你就可以睇下啦。因為我莫提斯已經巔峰㗎啦，已經非常之離譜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教大家咁點樣玩呢個角色。好啦，咁首先就係好似上次咁樣俾導彈啦。然之後不過今次就有啲唔同啦，因為我而家玩緊單人，所以我哋要打嘅咧就係呢啲藍色嘅嘢。即係上集我都講咗要打藍色嘅條條啦，但係今集咧就冇藍色嘅，所以我哋就冇藍色條條嘅敵人啦。咁我哋就要打呢啲藍色條條嘅，記住。嗱，咁咧你睇到呢啲咧，盡量就唔好打佢啦。咁咧呢個咧就打唔夠重，係嘛？我都盡量避啦，咁咧就唔好打到佢。咁之後咧呢個背脊嘅，咁咧你就可以打到嗰啲藍色嗰啲嘢啦。咁我哋繼續啦，進行呢個操作。都係首先就咁樣記得企入，如果有呢啲咁樣嘅提示嘅話，記得企入去。咁咧即係提示你要企入去，咁你就可以贏到啦。咁你睇到啦，而家我哋第2名啦，咁冇第1名，咁就證明上集咧我就講咗負1名咧係最高嘅，即係紅色嘅負1名咧就係最冠軍咁樣嘅樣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個係藍色嘅，不過唔係1號，咁我哋可能就係可能係亞軍啊。亞軍、季軍嗰啲之類嗰啲啦，總之咧我哋都係贏咗噶啦。咁咧我都係好似上集咁啦，咁我就再操作多次俾你哋睇。如果咧，首先可以頭先咁樣直接動作，之後咧上集過咗紅色嘅就代表贏，雖然唔係負1，但我哋都贏到，因為係紅色嘅。咁咧，我再玩一個其他紅色俾你睇啦。咁我先玩呢個寶石分別戰，然之後因為呢個上集冇玩到，所以我就今集嚟教下大家，都係用莫提斯。好啦，咁咧呢度咧有藍色嘅藍色條條嘅敵人，咁我就打佢。因為中間有嗰啲紫色嘅嘢咧，千祈唔好攞咗嘅話你就會死㗎啦。好似其他我隊友，雖然佢攞咗冇死，但係佢都係靠住超高技術先可以避免死嘅啫。之後見到呢啲藍色嘅千祈唔好打，我哋就專打呢啲，好得嗰啲，我哋就專打呢啲啦。我要死啦！不過我都係靠住高超嘅技術，唔小心打咗一下。高超嘅技術，我係一定唔會打嗰啲善良嘅敵人就死咗啦。呢個好好可以換血復活，就賜予咗一個換血復活嘅機會。咩先？我要死啦！可以見到啦，呢度都係紅色嘅，咁就代表我哋贏咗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到呢度啦，咁下一集再教你哋更多好有用嘅呢個嘅荒野練習嘅知識啦。